Hello， 大家好啊！今日咧就朝早差唔多係6月尾啦，依家咁發覺加拿大呢度嘅天氣咧真係變幻無常啊！你見到我個衣着咧就其實係好凍嘅，再加上呢兩日咧落少少雨咧，真係得4、5度嘅啫，朝早真係好凍啊！咁啊，原先咧我就想影下啲花俾大家睇嘅，但係有啲花咧就開到已經謝咗啦，但係有啲花啊仲未出嘅。因為每一種花呢個花期都唔一樣嘅，咁今日就俾大家睇下加拿大呢度嘅夏天呢，咁啲花開成點呢？天氣都咁凍，係咪？咁本來我係想種啲瓜、種啲菜嘅，但係呢天氣太凍啊，種唔到啊！嗱，咁呢度呢就係前邊嘅花圃嚟嘅。咁前邊嘅花圃呢度呢，我又種咗好多啲芍藥啊！哇，呢個花得唔得啊？好大啊！咁佢咧其實嗰個花冧啊比較多嘅，一開嘅時候花又大咗喎，咁佢會好容易就耷晒落嚟啦。咁呢邊呢啲咧已經係開到開始謝啦，咁有唔同嘅顏色啦。嗱，咁呢邊仲有一棵白色嘅，咁我哋轉翻呢邊啦。咁因為我哋又有少少草皮嘅，咁我又中意有少少綠色植物咁嘅感覺嘅。呢度呢啲玫瑰咧就差唔多開花啦，啲玫瑰。嗱，咁呢邊咧就有一啲百合啦，百合我都有好多嘅。嗱，旁邊呢度仲有一棵生菜啊，我唔知邊度飛咗啲籽過嚟，跟住之後啲生菜佢又生啦。嗱，呢啲都係百合花嚟嘅，有唔同嘅顏色。咁呢隻蘭花咧開到已經謝咗啦，佢花期比較早嘅。嗱，呢度都有啲生菜喎，啊！有啲玫瑰花開緊嘅，咁呢隻花咧就係每年都係出嘅。有啲品種其實多到咧我自己都唔識啊。呢度係一啲繡球花開緊噶啦，喺呢度都係有一棵玫瑰，又係開緊噶咯喎。百合，咁真係都好多好多花。呢度我仲有一棵呢個。呢隻花係咪叫水蒲蓮啊？我都唔知叫咩名喎。咁然之後呢一棵嘅牡丹咧都開得好犀利，哇！睇下，嗱，啲花已經耷晒落嚟，好重啊。咁然之後呢邊咧，仲有一棵係隔離鄰舍俾嘅花。咁好啦，到中間呢度咧。都係有一個花圃仔嘅，咁然之後呢度又有啲牡丹啦，咁開緊噶啦。佢係每一年咧都會越開越多嘅。嗱，呢啲花咧都係喺朋友屋企攞翻嚟種嘅，咁今年都算係開得唔錯噶啦。嗱，啲玫瑰又開緊啦，咁所以咧呢度天氣一樣係咁凍，基本上呢夏天就非常非常之短嘅。咁啊，其實後邊呢個後花園嗰度呢，我都仲係種咗好多花。咁然之後呢，佢有一個花槽呢，就可以俾我即係種菜嘅。但係今年天氣太凍啦，我淨係種咗啲葱啊同埋芫茜啊咁樣嘅。咁啊好啦，咁下次呢，我再拍後邊俾你哋睇下。今日就分享到呢度啦。